組要最前一場咧，就往往係行動組呢就收集晒啲情報啊，佢哋嗰啲證據啊，咁我哋就去捉人嘅。咁我哋行動組最着緊嘅就係兩樣嘢，一係就要拉人固然之要啦，仲要係拉到貨，又要有人又要有貨先至到得入嘅。咁中鋒陷陣咧有四大天王，今日就嚟咗兩個。咁啊，大家知行動組顧名思義啦嚇，走走趯趯嗰啲一定我哋去做啦。咁啊，大家唔好睇見我啊，大我少少，但係佢都非常之走馬。不如攞你介紹下你嘅角色先嚟嚇。嘅陳哥，我係行動組嘅神槍手叫總哥，雖然我手震係888中，咁我就跟住我嘅狗參過。犀利嘅手震都888中啊！呢一個槍法真係好難練㗎嚇，震住都射中你，死你！許家傑咁喺戲入邊咧就叫文仔，咁通常咧我哋就係跟住有三個，咁其實另外仲有兩位組員就係阿嘉怡啦，同埋子善啦，仲有就係正雄啦。咁咧正雄同埋阿三哥同埋咯，仲有阿子善就稱為呢個四大天王。咁咧我同阿嘉怡好仰慕佢哋嘅，咁當然就係嘉怡就係傾慕啦，我就純粹係仰慕嘅啫。我係飾演向榮高級督察。咁啊，家庭狀況咧就係離婚嘅，育有一個仔係跟我生活嘅。咁啊，我婚姻生活非常之唔愉快。點解咧？因為我係一個重情重義嘅人，我兄弟行先，工作第二，老婆擺一邊，同我真人完全唔一樣啊！所以對我嚟講係一個非常大嘅考驗嚟嘅呢個。